你好，思妍姐姐。係你係咩狀我就況啊？想同你講下，講咩啊？我呢而家就係識咗條仔啦，然之後我哋感情都好好，啊，但係我而家就出咗啲問題，就係我條仔唔知嘅，就係我想同你分享下，就你俾啲意見我。咩事啫？好，誒、我呢就36歲啦，今年，然之後我大我條仔10歲，啊，然之後我哋呢就感情都好好，喺埋一齊已經係1年幾㗎啦。啊，然之後都有諗住話去，即係諗住結婚啦。就我哋就見過雙方嘅家長，但係我哋而家就係遇到一個好尷尬嘅事情，咩事啫？就佢見到佢家長之後，先發現佢老豆同我係一個熟人，原因就係我咩熟人？即係以前做靚妹仔嘅時候啦，後生嘅時候貪玩就同佢老豆喺埋一齊啦，喺埋一齊過，但係嗰時候未識我條仔嘅。哦，即係話你同佢個老豆喺埋一齊過。係。哦，咁你點解會同佢老豆喺埋一齊過？咁都好咩㗎？係嗰時候我又唔識我條仔，我唔知佢係佢老豆啊嘛，係咪？嗰時候僆妹仔嘅時候貪玩，即係去同人哋去飲酒唱 K 嘅時候識嘅。咁我同佢喺埋一齊咧，就可能要好似都有3年幾左右啦。咁我又同佢2個 BB 啦，所以哦，呢件事咧我都唔知點算好。哦，我明白㗎，明白㗎，因為話世界咁細，咁其實世界就係咁細嘅，係咪先啦？有時啲嘢緣分嘅話冇話好講㗎嘛。當時你同佢係六個 BB，你唔知道佢有家庭嘅咩？係啊，但冇啊？你應該後尾知嘅，即係佢都係。冇理由唔知嘅。我嗰時係知道佢有個家庭㗎，啊！但係年輕貪玩係咪？就係年輕貪玩，但係我又冇諗住佢屋企搞震嘅，即係純粹係玩啫嘛。但係咁如果係咁樣呢，我估計呢個男仔嘅家庭幾好嘅，呢個男人嘅家庭。年輕嘅時候呢，都係啊，希望有物佢老豆質方面係嘅補助啦，同埋點樣嘅？佢老豆係做工程嘅，佢老豆做即係工程嘅，以前成日去唱 K 嘅，成日去威嘅，係啊，以係前應該俾到好多物質上邊嘅東西你係咪？係啊。之前我就係做銷售嘅，即係咁你咁收入都唔係好高啦。咁佢老豆咧每個月咧都俾1個 W 啦，2個 W 咁樣俾我。咁成日同我出去玩啊，去旅遊啊嗰啲。嗯，聽得明啦，聽得明啦。咁而家點算啊？你個男朋友細你幾多啊？細我10歲。細你10歲啊？但係我係啊，雖然我話36歲啫，但係我而家係 keep 得好好噶，睇唔出我係36歲，人哋都以為我20幾咋嘛。嗯，我聽得出嗱，你話36歲同埋廿幾歲咧，肯定有區別嘅姐姐，因為我哋嘅皮膚角質層咧都會老化嘅，你嘅年齡喺度改變。雖然改變唔到你嘅容貌，但係咧你一下子如果你保養唔好嘅話咧，你會變晒嘅。你未結過婚嘅係咪？唔未，即係之你未結過？前後尾同佢老豆分開咗之後，我都有試過拍過幾個嘅，但係唔啱，後尾都分開咗，而家就係分到我鄉下茂名，然之後我先識到我條仔嘅。嗯，咁呢個男仔幾好吧？佢好好啊，對我又好，然之後又好體貼，又對我感情咧就好專一，同埋我係佢嘅初戀。你係佢嘅初戀，但係呢，係佢老豆係你嘅初戀係。啊，應該都唔會係你嘅初戀嚟嘅。佢老豆如果出去 vet 得嘅姐姐。嗰時候先，我同佢老豆喺埋一齊嘅時候，我先22歲啫嘛，咁如果咁啱出嚟做嘢啊嘛。樣，如果咁樣嘅話嚇，如果咁樣嘅話呢，你想點樣啊？嗱，好多人聯想你，因為呢個問題。喂，我而家就係有埋我條仔嘅 BB，然之後我就去佢屋企見過佢老豆老母啦。咁佢老母咧就唔知道我曾經同佢嘅老公有發生過
一段咁嘅感情。但係紙始終都包唔住火，你身邊嘅朋友總會有識佢嘅。你行到出去，個個人都知道哦。你以前做咗個以前你個男朋友嚟，你個女朋友嚟嘅喎，而家做咗你家公啊咁樣。即係你而家娶咗佢做新抱啊，咁你都算西溝柒你嘅咯喎。咁你會點諗呢？倒數第一咪？所以就咪話好尷尬咯。所以真係好尷尬。好尷尬。係啊，你好啊，蟲蟲飛。係小圓，姐姐，我勸你即刻拜啦。點解呢？嗱，首先就係你哋兩個相差年齡係10歲，當你10年後嘅時候，你已經開始就嚟斷水斷電嘅時候，呢個男嘅正係精力旺盛嘅時候。另外就係你曾經同佢老豆呢一段咁樣嘅關係係紙包唔住火嘅，你明唔明啊？聽明未啊，姐姐？我知道啊，所以我咪而家就揾小圓姐姐傾下，睇下有咩可以解決嘅方法咯。邊有可以解決嘅啫？下邊嗰個係邊個嚟嘅？呢個好靚仔嘅。邊個好靚仔？講嘢啦，本色哥。喂，講嘢啊！其實咧，呢段婚姻係你前男友都唔會贊成嘅，阿姐姐。咁佢有冇出聲啊？咁佢有冇出聲啊？呢個我問佢疑似個男朋友知唔知呢件事先？梗唔知啦。我而家就知呢件事啊嘛，就話唔知咯，所以我咪就問小圓姐姐。喺度做乜啊？邊個可以忍受啊？第日你個仔帶住你前度女朋友過嚟見你，你會點啊？我肯定拋佢走咧，會點？仲使講嘅？係啦，阿姐姐即係話。但係我好愛佢嘅喎，我對佢係真係感情，係真有感情嘅喎。姐姐嗱，你呢個咁嘅，即係呢個我做前男友係嗰啲花 fit 嘅人。如果你嫁咗入去之後咧，佢可能會用以前嘅嘢嚟威脅你，繼續同我一齊嘅喎。到時就係變我做父子兵嘅啦喎。問題我家公佢冇出聲啊，佢唔敢出聲。依家唔出聲啦，佢自己依家梗唔出聲啦。佢唔係你家公啊，大佬。你咁係未來家公啦。嗰陣時佢個男朋友知道有呢件事，會出聲啊？有咩反應啊？佢睇到佢都冇出聲啊，我又冇出聲。你點出聲啊？你家公睇到你。你嗰個男朋友未知呢件事喎。佢又唔知啊。咁第日知道咗點啊？邊個都有曾經㗎啦，冇話。你唔好講邊個，你唔配啊！啲曾經。邊個都有曾經，問題就係你嘅曾經，依家係咁啱得咁巧，同一家人，你係唔會有好結果㗎。所以我而家就好煩，我又驚佢知道。小圓姐姐，快啲幫我諗個辦法。反係有少少思想個人都知道會點做。倒數第一咪咧。我愛嘅係我條仔，我又唔係愛我家公，你真係嘅。呢個倒數第一咪嘅邊個嚟㗎？滿色哥啊！你本色哥你好講嘢，本色哥。我一咪講你哋聽唔到㗎係咪 ？Hello，聽唔聽到？你講嘢啊，本色哥。我講咗好多啦喎，你係聽唔到嘅咩？點知你講乜嘢？我話冇可能㗎。當你男朋友知道咗之後，你肯定掃地出門。邊個男人能夠接受兩父子同一個女人啊，大佬？我相信佢前男友即係佢未來家公，或者可以幫佢隱藏呢段婚姻。假如我同真係講啊，蟲蟲可以講個好有道理。你依家36歲，大你佬你男朋友10年，10年係一個咩概念啊？你46嘅時候，你男朋友先係當打之年，佢帶出去人哋以為呢個係咪佢阿媽嘅男人？開頭可能即係話佢，雖然話佢係你嘅初戀啦，嗬，你係佢嘅初戀啦，可能覺得你依家咁嘅款啊，覺得好自然，但到咗你年紀一上咗去，男人會有自卑感。你如果想幸福落去嘅，我建議你就同佢和平分手啊，反而對你嘅幸福係有保障。如果你話係要嫁俾佢嘅，你呢段婚姻係得唔到幸福。
首先我就唔明，你家公我就唔明噶啦。你明我以前錯啫，我唔代表。有一個會企出嚟反對你，你依家去傷，只不過係見咗佢，佢唔表態，唔代表佢唔會阻止你。唔係啊，其實你家公有冇出過聲㗎？即係見面嘅時候、食飯嘅時候，你唔驚嘅咩？你見咗你家公嘅時候咧，你食飯唔係，我想嘅時候問佢，你家公啲朋友識唔我家公識你先？冇出聲，然之後佢加翻我微信，佢都冇講乜嘢。曾經邊個都有錯啦，我又冇話我代表我就冇話我以後會錯。點解呢啲錯咗唔怪你唔會有未來錯啫？嘅問題，錯就錯喺你揾到佢嘅邊個底。冇過去啊？你過去嘅事就可唔可以唔講啊？而家就係解決而家目前呢個問題，明白未啊？嗰啲唔冇人指責你，即係話你同佢老豆嗰啲嘢，我冇指責你。我話你錯就錯喺你揾到佢個仔啊，做男朋友啊。所以哎呀，你呢而家段大把姐弟戀啦，真係噶你。呢個唔係姐弟戀啊，因為咧你曾經咧同你同呢個男人啊，即係同佢老豆咧有個呢啲咁樣嘅關係，我就驚住預防咧佢媽咪知道咧就接受唔到嘅，即係你 auntie 啊，同埋咧又驚住咧你哋兩個咧會唔會死灰復燃咧？到時候咧嗱，你話呢啲趴灰事件啦，好多事件會出現過噶嘛，係咪先？咁如果突然之間你趴咗個灰，咁點算咧？好簡單一個問題，你家公嘅朋友識唔識你先？我同阿天元講兩句先。啊，正常你去見你男朋友，你未來家公會唔會首先加你微信先？咁呢個我唔知喎。咁如果佢覺得我開嘅，覺得佢好嘅，佢會加我微信唔出奇嘅喎。或者佢覺得我好嘅，俾1000幾百萬我嘅，咁我好難講嘅喎。呢個肯定唔會嘅。你問直播間加微信傾偈噶啦，加微信有咩出奇啊？真係噶。呢個就係為以後埋咗伏筆。咩嘢問題啊？點為咗咪點埋伏筆啊？又唔係話加嘅，又唔係我一腳兩船嘅事。嗌佢呢個女朋友嗌佢唔好纏住個仔。呢個第二，我要揾你見下面，同你聚下舊。第三，我要請你食摸摸喳喳。係冇錯啦。我同佢仔如果結咗婚，佢肯定有就忌嘅啦，肯定會避忌嘅啦，唔會話咁樣咩？佢好難講嘅，有啲嘢咧食開有條路嘅，正常噶啦。食開有條路啊！曾經蒼田滄海啊，你明唔明啊？係曾經咁問下咧，識攬係貪玩先至係會搭錯一步啫。嗱，咁又唔係話佢點之後會點？佢加埋啲嘢啫，佢乜都冇。嗱，你又講下，嗱，我哋一個個嚟啊，嗱，唔好咧個個都嘴埋去啊，講嘢嘅時候講舉手啊。依家冇人指責你，你係咪想去解決問題？你冇。阿聲哥，你唔好出聲字，等阿蟲蟲飛講講啊。舉手，姐姐，嗱，依家我哋冇一個人指責你嘅過往，只不過即係我哋已經預知咗你嘅結果。咁我哋唔講過唔過往住啦，嗱，你又等等先啊，靈兒，我又問你，假如你男朋友知道呢件事，佢會唔會包容，會唔會接受呢？你哋要諗下喎。咁如果佢唔包容、唔接受嘅，到時候你生咗 BB 出嚟呢，佢會呢件事會變得好複雜㗎喎。你最好就同佢坦白下啦。咁如果佢話我接受你同我老豆嘅過去嘅，我媽咪都接受嘅，咁我哋喺埋一齊。但係如果你話我接受唔到嘅呢個男仔，我媽咪都接受唔到嘅，咁係點喺埋一齊啫？我家公佢肯定唔夠膽講噶啦，我係諗住結咗婚之後同我老公搬出去。你家公唔夠膽講，你家公啲朋友夠唔夠膽講先？係啊，佢朋友唔識我噶嘛，佢啲朋友唔識我。你以前出去 work 過，有咩可能唔識我出去 work 嘅你？時候，一齊出去 work 嘅時候，第一次出去 work 嘅時候，我未係佢女朋友，後尾先係埋一齊，但係後尾之後我都冇同佢去見過佢啲朋友，就係見過我啲朋友啫嘛。同埋都咁多年啦。點都會知嘅，點都會知嘅。你話會唔會知啊？會唔會包住火啊？先嗱，正常男人有家室嘅話，如果男人有家室帶個女朋友出去咧，佢肯定同佢啲好兄弟講嘅。嗱，呢個係事實。係啊，我要探過佢啊！我知道佢好實㗎，好渣㗎。佢係掩耳盜鈴，自己呃自己。佢要將你個樣、你嘅圖片發俾佢身邊嘅朋友。我同你講啊，姐姐，我同你講啊，佢仲有啊，佢會講埋你有幾佢都講埋出嚟啊！你信唔信啊？同埋啲兄弟係咪啊，Sam 哥？乜都講，
下邊因為深圳萬城都知啊。如果我家公要講早就講㗎啦，唔係話到而家你點知佢先講明。冇講咧？同埋佢喺埋一齊啦，同佢仔喺埋一齊啦，同埋仲有埋 BB 啦，佢仲想講乜嘢啊？咁如果你咁肯定，你唔需要過嚟揾小圓啦，你直接同你男朋友我家都散得啦。晒㗎啦，我同你講。係啊，其實你而家係糾結啫。你上嚟講乜就講，因為我哋上嚟講乜？咁樣去勸你，同你去分析，你都唔聽嘅話，你唔需要揾小圓啦，你直接落去得啦。我哋一個個講，我哋一個個講啊嗱。都係好短暫㗎咋，都係好短暫嘅時候咧。3年喎，你話同佢喺埋一齊。 3年啫。我俾心講埋咗一句我就講啦。咁人哋嗰啲7、8年都係咁㗎啦。你3年啦，你已經搞到骨盤裂碎㗎啦，公仔都夾爛幾個啦。佢如果咁樣認為你唔需要上嚟啦，你可以落咪啦，真係嘅。其實佢係糾結嘅。 3年全世界佢啲朋友都知道啦，你仲3年3個月都已經通晒天啦，仲講3咁有啲嗰啲啊，喺埋一齊7、8年都係咁樣啦，3年又點啫？3年係你好冇得短啫嘛。比嘅，你唔係兩父子啊，你明白嗎？我只係話你解釋你知，人嘅心態，男人嘅心態會話，因為你唔係我正式女朋友，唔係我老婆，你只不過係我身邊其中一個女人，所以我啲兄弟會知道你嘅存在，佢亦都會相片又好乜嘢好，你嘅信息，我身邊啲朋友都會知道。嗱咁我又嗱，你哋唔好出聲字。有出到幾威風啊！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本色哥同埋阿 Sam 哥同埋呢個姐姐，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啊！嗱，阿 Sam 哥，如果你喺出邊有女人嘅，你識咗女人嚇，咁咁你有個仔噶嘛？咁你個仔又同佢好咗咯喎，你分咗手噶啦呢隻嘢。咁如果你個仔帶咗翻嚟，你會點算啊？你加咗個微信，你會點做？你會點做啊？咪嗌佢牽佢離開啦。咁如果阿本色哥咧，定係嗒多2餐，定係點樣啊？哎呀，好核突，我覺得好核突，好污糟，好唔好？仲嗒多2餐，諗下都想作嘔啊！仲嗒多2餐。我點離開啊？我而家有咗佢 BB 喎，我點離開啊？我肯定唔會離開㗎啦。人有幾多個3年啊？真係而家。再講啊，佢係唔會夠，佢係唔會講嘅，都唔夠膽講嘅，但係都唔夠膽講嘅。嚟等阿靈兒講埋先啦。呢2個男人唔好出聲啦，作為一個女人，你又講下。總之我家公係冇出聲嘅。我講埋呢一個我就唔講啦，因為我哋係叫唔成一個裝詐瞓嘅人，同埋就係紙包唔住火，雞蛋咁密都可以爆出仔，牆冇唔透風嘅牆，我就講咗啦，我落去啦。你聽唔聽得到啊？始終都會知，即係人哋話，人哋喺國外嘅呢個蟲蟲，你咪喺澳洲啊？我喺新西蘭。我喺新西蘭啊。人哋喺新西蘭，人哋一個咁開放嘅國家，人哋都覺得紙係包唔住火㗎，何況你喺大陸啊，妹妹？呢啲道德底線上係唔容許㗎，你咁做。係啊，你拉過佢老豆就唔能夠拉佢個仔㗎啦，你而家仔同埋老豆都拉過啦。嗰時候鬼知，哎呀，嗰時候鬼知佢係我條仔嘅老豆咩？我知道嘅話，我都唔會冧佢啦，肯定冧佢條仔咧。問題嗰條仔嗰時候佢先10零歲啫嘛。姐姐。如果唔係咩嘅，我做埋佢老母啦，我使佢做佢老朋友咩？佢唔會聽人講嘅，講佢你樣樣都講得通，仲上嚟做乜啫？你樣樣都講得頭頭是道喎，你仲上嚟做乜啊？其實姐姐你乜嘢？你諗住你話我其實你個心諗當時就係諗其實我哋都真係有緣分啊！我做唔得到你嘅老婆，我就做你個新抱。我做埋佢新抱咯，係啊！我諗你男朋友一知道咗啊，個效果好嚴重，好嚴重啊！我同我家公係以前嘅事嘅啫嘛。雖然話2個我爹過。我知道你會點樣收拾你咧？第一個你唔使嘴硬啊！嗱，你今晚話佢你男朋友知你有咩反應啦？你話佢你男朋友知你有咩反應？收聲㗎啦！如果你咁肯定，你唔需要上嚟啦，你可以直接落去。你而家係其實你而家咧，其實你自己都好糾結嘅，姐姐。如果唔係，你唔會連上嚟嘅。老實講啦，嗱，你係咪好愛你男朋友先？講真嘅。係啊，我好愛過。如果即係一早之前，如果我知道而家個老公係我家公嘅仔嘅話，我就唔會嗰時候同我未來家公喺埋一齊嘅。我真係嘅。有早知邊會有乞衣啊，姐姐？係啊，有早知冇乞衣㗎。但係而家我同我老公而家係爭買煮食午飯啦。咁我哋點算好啦？你話？嗱，我想問一問，你家底咪好豐厚？你男朋友？
係可以嘅。你等下我，你聽我嗱。你話3米煮成熟飯，你唔好出聲住 Sam 哥。你3米煮成熟飯，咁你之前夠3米咯，同阿家公煮成熟飯咯。咁你而家同呢個人煮成熟飯，你已經熟咗噶啦，姐姐，熟咗噶啦。你睇下你自己隻蚌仔係咪熟晒？以前係貪玩先至會即係踏錯一步，咁邊個都會有過去㗎，邊個都有俾佢哋煮熟晒啦，俾佢兩仔爺隻蚌仔。咁我而家就係肚已經好大㗎啦，我就諗住我條仔係諗住同我結婚，然之後就搬出去住，就唔會同佢老豆老母一齊，或者我哋係出國。你都要坦白。你都要坦白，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家婆肯定知道咗咧，憎你一輩子嘅，佢冇辦法原諒你嘅。有知道咗之後，你輸得好慘。我以前同佢老豆係冇大個肚，係6個，就嗰時係6個啫嘛，嗰時候未話個肚未係好大，雖然話有咗 B 就錄咗肚未。啊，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我嚟嘅。子賢姐姐你好。哦，你好啊，阿老豆。你撩清牙清白紅色嗰條撩紅色嗰條細細嗰隻撩嗱，望嚟即刻就撩啦係嘛？做咩撩啊本色哥啊又？你呢個下邊啊，老豆出聲啊，老豆。其實我可唔可以理解成阿姐姐係今日聯上嚟係，其實係想多啲人去同意你嗰個做法啊，定係你真係唔知點做咧？其實我真係唔知點做咯。因為我其實我由開始聽到依家，因為阿 Sam 哥頭先喺度支啲渣啦，我一直冇出聲嘅。咁我一直都有喺度聽。咁其實咧，我感覺上即係我理解成係你其實你上嚟係想多啲人同意你嗰個做法，想支持你嗰個做法嘅啫。其實無論啲人點講，你個行動已經表示咗你已經係無論大家點樣反對，包括佢屋企人反對都好，你都會同呢個男仔一齊。我嘅理解就係咁。你講得啱，就係我唔想放手，但係我而家就係我未來家婆就唔同意我同我條仔埋一齊。佢唔係因為知道我同我家公以前嘅事，係因為我。年紀係咪？我大過佢條仔，係大過佢個仔成10歲啦，佢又有啲嫌棄啦咁樣。咁真係會嘅，作為一個家婆，好似我係你家婆咧，我都唔制嘅。係啊，除非個屋企好窮，諗住娶唔到老婆嗰啲就會，人哋有咁豐厚嘅，絕對唔會接受你。好難接受㗎，大10歲。雖然咧，呢度唔係韓國啊，隨時都有嗰啲歐巴桑啊、歐摩尼啊嗰啲啊。咁而家好多有錢嘅都娶到老婆啦，冇話嫌人哋老或者成啦。其實年紀嗰度咧並唔係一個重點啊，姐姐。你哋嘅重點係個仔同個老豆都有過嗰啲咁嘅嘢。係啊，兩個都屌過啊。10年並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姐姐。咁係點啊？阿迷女家婆知道一單嘢，咁咪點啊？咁個重點就等於你個。咁可以點啊？即係你個仔，咁你依家有咁大個肚咯，咁我覺得嗰啲嘢你應該坦白少少咯。如果你依家爆出嚟，好過你以後爆出嚟。啊，冇錯冇錯。係啊，你不如直接講啦，你先你話同唔同個家婆講好啦呢件事。建議唔好講啦，但係個仔一定要知。個仔一定要講係咪？而家會處啊，同家婆講。如果我同我男朋友講咗，佢肯定佢老母肯定會知㗎嘛，係咪？唔一定，個仔唔一定會將個仔唔會一定將呢件事講俾個老母知，但係個仔一定要知。會唔會同佢老豆講？但係我同我家公唔講，咪大家咪唔知咯。咁你未來家公絕對會同你個仔講。好難講呢啲嘢。佢唔講嘅話咧，散咗佢咪講咯。嗱，佢唔講嘅目的只有散咗佢可以講㗎。你嘅家公如果唔講唔爆出嚟嘅話咧，佢只有2個目的嘅啫。一個目的就係可以頭家安安穩穩咁樣過，第二個第日可以同你方便咁樣溪下。2個目的。咁惡心嘅，你作為一個男人咁，你都死噏得出嚟嘅呢個我老豆個女兒。喂，直播間之前咪有過咩？直播間之前有過愛㗎嘛？講個問題就係話，有邊個話一見到去帶個仔嘅女朋友去見未來家公，個未來家公會加女朋友加個仔嘅女朋友嘅微信？你問直播間有邊個可以做得出？邊個做咗家公嘅話俾我知？其實姐姐你可以兩睇咯，即係如果你有咁大個肚咯，咁你咪睇下咩情況咯。你咁嘅情況，即係如果俾你嫁咗入去，第日一爆出嚟好大鑊。
倒數第一咪嗰個邊個嚟㗎？我肯定係其實嗱，我話俾你聽，我講一個重點俾你聽，唔好嘈，我講一個重點俾你聽。呢個女嘅咧就咬實咗一嚿好大好大嘅金，佢係絕對唔會放手嘅，話俾你聽啦。佢就係集中呢個先係重點。唔放手你都要坦白㗎嘛，如果唔係嘅，到時候個仔嘅同埋嗰個邊個嘅死梗啊！呢個先係重點啊！話俾你聽，死窮鬼神早啊已經劈走咗啦。我唔係話咬個大金唔放手，我係真係愛我男朋友嘅。咪吹水啊你！如果你依家你嘅男朋友秒變乞衣，你要唔要佢？冇錯啊！嗱，我話俾你聽，按照分析咧，你個前度男人，即係依家你所謂口中嘅家公咧，以前係嘛10幾年前一個月俾1萬蚊俾你係嘛，加上仲未計嘅每個月俾一萬一皮你，咁再計埋其他噼里呱啦，咁你起碼都有20-30萬一年㗎啦。咁佢以前存落個家底，佢肯定嘅家底係可以嘅。佢家底可以啫，唔代表我條仔家底可以。佢經濟唔好噶，我都唔揀佢。呢度咧又有一個問題，我話俾你聽咧，就係之前家公有錢啫嘛。之前有一個過嚟唔係嘅，咁佢老豆玩完之後，個仔又好中意佢嘅，跟住佢阿媽後尾自乜鬼嘅，唔係去咗醫院嗰度嘅咩？其實差唔多嘅啫。係我家公有錢，唔係我條仔有錢。我係中意我條仔。你家公啲錢，我問下你家公啲錢係咪你條仔嘅？佢係放上線釣大魚啊！下邊嗰個。咁佢唔俾嘅話，都唔關我事啦。都其實已經我唔知啦。如果你嗰個口中嘅男朋友，如果唔係，可能俾你迷到暈暈頓頓嘅啦。可能依家應該係好難，佢好難甩得到嘅啦。可能要即使佢唔中意你，都要過一段時間就係咁樣啦。錢以後嗰啲嘢，你都唔知佢會俾邊個啦。佢又唔單單係生有幾個仔女，佢有幾個仔女，佢仲有一個女噶嘛，佢唔可能唔俾個女。農村人有幾多個分俾女㗎？女嘅最多係分到1/3嘅啫，已經係頂到盡㗎啦。而家啲係揾藉口，咁咪逼佢個仔，基本上都係逼佢個仔啦，冇乜意外啊。係嘅。咁佢俾邊個，我好難講㗎，我又決唔到佢事㗎嘛，係咪？而家社會好難講。其實就係話俾你聽啦，嗱，唔好嘈。你依家你上嚟呢度咧，其實你咧係即係想我哋教你一個辦法，點樣喺呢個過程你係圓滑咁樣得到你嘅位置。你呢個富太太嘅位置，呢個小少爺嘅位置，其實我話俾你聽，我好準確話俾你聽，呢啲係口黑學嘅範疇。阿小圓未收過口黑學，我都未收過。如果我家公喺出邊有條仔嘅話，咁可以，咁佢會唔會分俾佢個細路仔啊？係咪？咁呢啲大家都話唔定噶嘛。你家公出邊仲有條仔添啊？佢話有個仔啫，應該係。佢仲有一個仔嘅，即係都係偷偷同人哋。我同你講，你家公有1000個，頂多咪分3份啊！你都有300幾個啦。你個乜嘢啊？你話乜嘢啊，姐姐？你話佢話乜嘢啊？佢最多咪3000萬左右嘅薪。咁分3份你都有1000個啦。3000萬好似你咁樣，你揾10世都揾唔到啦。3000萬都可以㗎嘛？你呢啲你大家都話唔到。但係呢3000萬，你坐喺度乜都唔使做，你最起碼可以分到幾百萬喎。哦，要做啊！一針你要8個月底啊！可以。唔係你點解唔問男人嘅心態？如果我有咁豐厚嘅家底，我會唔會？我唔知呢個女人係咁嘅，係為錢嘅人，我會唔會接納佢入我房門？係冇可能嘅。我有頭有面，我使唔使要個咁嘅女人？我有咁好嘅身家，你有頭有面又唔係可以為咗，我以前玩殘過啲女人，我可能會俾接受到你咩？我絕對會同個仔講，你以前係咁嘅人。嗱，Sam 哥唔使咁勞氣啦。其實姐姐我話俾你聽咧，其實我話俾你聽咧，你聽我講啊，你一個講啊 ，Sam 哥你哋唔好出聲字啊，你又講下呢個針見血。嗱，我同你講咧，其實我啱啱已經好準確話俾你聽，你要求你可以攞到即係少爺身份呢個太太呢個身份嘅咧，話俾你聽，你要求我哋幫你呢啲，其實真係口黑學嘅範疇嚟嘅。我話俾你聽，其實唔係㗎，我包括阿小姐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我哋有排都未到達你嗰種咁㗎。唔係啊，唔係，我同你講，呢家咧就只係驚紙包唔住火嘅啫。其實咧，而家婚姻自由你可以嫁㗎。
你而家就係驚住以後佢知啫，你不如同佢打個底啦，話俾佢知我曾經同你爹哋有過啲乜嘢啦。你咁而家主要就好介壞嘅喎，有啲嘢好介壞。哇！小圓呢度有一個問題啦，我話俾你聽，你點知嗰個老爺係咩人嚟嘅咧？唔好出聲。你點知佢個老爺爺係咩人嚟嘅咧？嗱，舊年唔係有一件事上咗熱搜嘅，跟住咧佢嗰個老豆玩咗，即係搞咗佢個仔嘅女朋友。順德嘅嗰個老豆係啊，如果佢個老豆係嗰種人咧，如果佢老豆係嗰種人咧，我而家就想你哋幫下手，就係我想你等我講完先，就係我而家就係主要係我家婆嘅問題，我要說服我家婆，我就可以嫁俾我條仔噶啦，我係好愛我條仔噶。哦，佢即係話佢年紀大。係，佢就係話嫌我年紀大。我跟我條仔，我唔係因為我貪佢嘅錢，佢唔係因為錢我先中意佢嘅，我係中意佢為人。我同你講啊，如果阿小丸説服咗佢家婆，突然間揾把刀追啊，小丸都會住啊，小丸。唔可能㗎，因為每個做父母嘅，幫到你啦，你呢啲問題。唔係啊，你等下啦嗱，因為咧每個人做父母咧，佢都唔希望自己嘅除非我好窮到撲街敗行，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唔希望咧我自己嘅仔20幾歲可以揾個大自己10年嘅。講真，呢度唔係韓國，韓國有好多美麗嘅傳說，但係我呢度係中國。你呢個問題都係次要啫，其實講真咧，你最主要係乜嘢咧？係一個嘅，佢叫佢做姊妹嘅，佢個仔個女朋友，佢唔係叫佢做姊妹嘅。呢個架笑到我死啊！呢個係啊，佢唔俾佢叫佢做阿姨啊嘛。小圓姐姐，你聽我講先啦。嗰個係邊度？你哋聽我講先。我家公知道我為人，我唔係貪錢嗰種。如果我係貪嘅話，我以前我冇可能問佢攞1W 或者2W 啦，係咪？嗰啲係好少啊，佢幾千萬身家嘅人，先問佢攞咁。嗱，你又唔好出聲字，呢個要佢俾你先得㗎，你淨係值呢個價咋？你真係你嗌人哋俾人哋又俾你啊，人哋又唔係傻嘅。冇錯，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度嘅。你睇下佢出嚟玩，佢當你玩下嘅 rap 妹水，佢俾一個 W 兩個 W，因為佢冇用咗情。如果佢用咗情嘅，佢拉你生細佬哥啦，幫你置第二頭家啦。冇啊，佢只係反你咋。問題嗰時候我都係想玩下㗎啦，我都冇諗住同佢結婚㗎嘛。你唔好自己呃自己，講句好老實嘅，你會好似阿小婉頭先咁樣講，如果佢兩父子都係喺工地嗰度掘水泥啊、擔泥啊之類嗰啲，你嗱一聲走啦。咁人哋講有事實嘅，咁你唔叻，女人都係冇強嘅，佢講嘅又係正確嘅喎。呢個姐姐，佢講嘅正確，佢冇咁嘅，佢又亦都唔會話我去抹開我拉你嘅喎。我又唔係愛佢嘅錢，我係愛佢人啫，我唔係愛佢錢。冇可能㗎。你係為咗錢，你乾脆直接同你未來家公講，開個價，跟住你同你男朋友離開，你反而係最好。Sam 哥，我話俾你聽，佢唔會講嘅。我係愛我條仔，我唔係我而家要解決嘅問題係點樣去説服我家婆？説服唔到嘅，冇可能接受嘅。就算説服得到又點樣咧？你又唔會長久啊？小圓姐姐，你幫下我啦！我其實我真係冇辦法㗎，我同你講，其實咧我真係冇辦法。講咗咧，你要戴頭盔出街㗎啦！你講服你未來家其實你信我啦，你呢個問題真係一個好黑學嘅範疇嘅，真係嘅，你信我啦。咁如果俾你會點做啊？如果俾你會點做啊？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喂？哦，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嚟㗎？可能啲人跌晒，出聲跌晒啦！如果俾你會點做啊？呢個呢個哥哥，手我係嘛？啊，我肯定同分手嘅咯，好介壞啲嘢嘅喎。哦，你作為一個家公，你會同我分手係咪？唔係個男朋友喎。啊，你作為我男朋友，你會同我分開？啊老豆，你係作為我家公，你會唔會強制佢乜嘢啊？即係如果個女嘅唔爆出嚟，我都會爆咯。但係我係我同你反過喎，到時候咧你同老婆反面嘅喎。但係你如果咁嘅情況嘅話，我寧願即係話咁樣散好過以後嫁咗入嚟咁樣散。你哋會認為阿老豆咁樣啊，定係認為點樣咧？但係我已經有咗你個孫啊，女兒個老豆，我有咗你個孫啊。咁你如果係願意嘅話，咁佢呢啲情況真係好鬼棘手嘅。你話俾我知，我已經有咗你個孫啊，唔通你唔要你個孫仔咩？但係你之前好年輕，你而家俾緊老豆包養過來嘅啦，明白嗎？我都唔想啊！我鬼知係佢話我你老豆啊，係咪先呢啲嘢？即係如果咁你唔要鳩柒我啊？你話俾我知，你真係唔要個孫啊咩？去到咁盡嘅話咧，你睇下你同而家仔好冇先？
照生落嚟咯，照生落嚟，然之後睇下到時俾啲撫養費個孫咯。如果個肚墩好大個咧，就只能夠順其自然噶啦，好唔好？因為佢依家唔係細月份啊嘛。我唔識解決問題，你嚟解決啊嘛！我真係唔懂噶喎，呢個口渴要我學嘅嘢，阿大佬啱唔啱先？我都唔想噶喎。嗱，呢個881嘅開我連咗咪，嗱呢個8811166嘅，你開倒數第一咪。我話有營運外，嗰個細路哥呢個係家婆嚟嘅，嗰個咩㗎？咁因為嗰個加工啫。咁你都噏得出嚟嘅，人哋幾年都冇見㗎啦，你都噏得出嚟嘅，你個師奶。我話個細路哥咁就加工啫，個細路哥啦，咁雜嘅個女人。嗱，咁你哋阿姐姐不如咁樣啦，我唔連你上嚟啦，你就睇下人哋好啦。我想連翻第一個嗰個38歲做咗阿嫲嗰個啦。我做個家婆咁耐嘅。你個家婆咁樣諗嘅話，佢又係啱嘅喎。嗱，佢做家婆，你肯定咧，你知道佢拉過你老公又拉你個仔，你制唔制啊？咁制噶。你攞張刀 at 都 at 咗佢啦，係嘛？佢其實呢個同之前嗰個聯咪上嚟嗰個話佢阿媽入咗醫院嗰個其實差唔多類型。唔一樣吧？差唔多類型。咁問題係你願唔願意先？問題係喺呢個世界上咧，呢啲自古情即係問世間情為何物，係咪先啊？直教個家公斷埋6-7，真係嘅。嗱，好唔好？直教啲人亂柒咁嚟。真係嘅。嗱，呢個我真係俾唔到答案你啊！真係嘅。如果你個肚墩好大嘅，只能夠咧生咗出嚟啦，然之後咧接受社會嘅譴責。嚟，多謝晒你放你哋落去好唔好？好啦，我自己跳。好，再見。佢嗰個